夜闌人靜，梗係等我入嚟講返幾句啦。我係秉承住呢個艦長嘅精神，就算艦長去咗休假啦，但係我都係會秉承住呢架飛船嘅精神，因為呢個飛船嘅初衷就係自由自在。雖然發現啦，現實係唔可以咁自由自在，唔可以暢所欲言。我諗做咗咁多集，大家都吸取咗好多嘅改善嘅空間啦。但係唔應該改嘅地方就係呢度係應該係大家嘅一個心聲台啦，一個俾自己抒發情緒啊，或者乜嘢講得嘅 area。每晚十點至6點都係大家嘅一個安樂嘅地方，所以我就入嚟秉承住呢個精神。因為啱啱大家都散晒 band 啦，應該個個 Lucas 要 me time 就 me time， 係喎，唔可以講人名唔好，即係要 me time 就 me time，即係要去食飯嘅食飯，瞓覺嘅瞓覺。咁而我就諗住都瞓覺啦，但我就喺度沉思。其實呢件事都有一啲氛圍咧，去即係喺個腦嗰度，即係喺度探索，所以我就會想講。同埋呢幾日我都會 keep 住就係想講呢樣嘢，就係一子錯，滿盤皆落索。咁首先都琴日都發生咗啲小風波啦，就唔講啦。咁但係我就會喺度諗啊，雖然都有啲人話在情在上已經係唔係我管到範圍啦，同埋都唔關你事嘅。你唔使自責啦咁樣。但係你就會始終諗過嗰個，始終都可能你識咗好耐嘅朋友啦。咁就算佢點做錯都好，同埋你就諗自己每個我都有份造成咧咁樣啊。咁我就會喺度諗啦，其實如果唔係一子錯，滿盤皆落索，即係我冇做咗呢啲事，然後冇後邊嘅蝴蝶效應，咁我會唔會搞到今日呢件事咁樣發生咧？咁但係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係咪？咁我只好即係接受呢件事啦，同埋只可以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呢啲位咧，因為呢啲位係一個心聲時間嘛，我梗係要交俾我哋嘅 Daydream Tolan 咧，就去解決啊，即係去將呢啲可能影響自己嘅一啲氛圍啊，就去放下。咁佢就講啦，係佢寫咗篇咁嘅嘢，咁跟住就係咁樣。有時候我哋以為自己行緊一條直路，朝向同一個方向，做同一份工，搭同一架車，見同一班人，連失眠嗰晚都係望同一塊天花板。但係日子行得耐，就會有一種錯覺，好似啲嘢永遠都唔會變咁樣。但有一日你發現自己好似開始笑少咗啦，開始好乏味，開始覺得呢啲嘢係已經係應份講啦，開始變到公式化嘅時候，你識得反應，但係已經冇 feel。好有趣嘅，雖然我成日都覺得佢係好挑仔，咁我同佢講就係你唔需要回應我任何嘅嘢，你寫一篇你自己依家想講嘅嘢啦，佢就會講呢啲好奇怪嘅文章咯。咁但係又好似好觸動你心弦嘅一個狀態，咁我都會覺得其實。如果佢咁樣講嘅時候，我就會套入呢個飛行模式，就係我覺得我哋每晚都做啦。雖然我哋
本身一開始就係應該係成為大家一個安樂窩，但係一變到好恆常嘅時候，會唔會覺得呢個節目就係好公式化呢？會唔會有機會係為咗入嚟為講而講呢？係咪？又或者會唔會已經可能係即係轉咗 format 之後，可能都會成為咗大家嘅負擔呢？哦，好似例如阿 B 啊，阿 B 跟住都好中意聽個節目，跟住佢每日都要追進度。有時我哋講咗3個鐘，講咗6個鐘，佢就聽咗6個鐘，但係佢每日都要追，會唔會有種好要追呢個尾班車嘅吃力咧？又或者我哋改 format 之後有精華版啦，咁我哋 W 啦。咁會唔會有個 W，可能都會覺得啊，其實我每日都要即係剪輯啦，跟住每日我哋嘅晏晝都要 upload，都成為咗一樣負擔啦。因為你諗下喺大台工作都有放假，喺呢度係1至7喎，係咪先2、4、7咁樣？咁會唔會已經呢個節目又變質咗，成為咗人哋嘅負擔呢？咁樣，咁所以有啲時間可能就會發現，有一日係流放咗啊！有一日大家都唔想講嘢啦，不如靜下啦，me time 下啦。但係嗰個就係一個大家嘅喘氣位，但係又會唔會成為咗大家就覺得，唉，我聽日想放假，我唔想剪啊，唉。大家唔入嚟講嘢咧，我就最開心啦。W 可能就會咁樣咯，唉，大家唔入嚟講嘢，我聽日嗰集又可以褪一集啦，咁就開心啦。咁又好似又為咗呢個節目嘅宗旨，因為呢個節目就係俾大家入嚟放鬆，點知原來都會成為大家嘅負擔，或者都會有一啲缺點喺裏邊，甚至會引發咗一啲原來其實呢度係唔應該講，因為已經唔止一次啦，可能有之前有一次原來呢度唔係可以暢所欲言嘅咩？但係有人就會覺得你哋點解要喺公開平台講呢啲嘢？明明呢啲係要 off cam 講嘅，off air 講嘅。咁就好多啲小插曲就會搞到呢架飛船究竟仲運作到落去啊？呢架飛船仲係咪大家曾經幻想嘅模樣啊？咁跟住濤倫仔又繼續講乜嘢咧？咁跟住我開始讀下先啦，因為有好多唔關事嘅，我就費事講啦。跟住可能係工作磨蝕你，可能城市壓住你，可能一啲你未講出口嘅失望，一啲你自己都唔想再提起嘅遺憾。你冇同人講，係因為你覺得算啦，大家都忙，頂一頂就過。但時間同你講，原來有啲嘢係唔會自動好返，唔會自動消失。其實都係，所以點解我就會想分享呢個一支錯滿盤皆落索，就係好似其實我都係想照顧咗自己，係我唔知點解為咗嗰一件事可能好憤怒，其實係可以好淡然過去。雖然過去嘅自己都 keep 住將好多呢啲事淡然過去啦，因為冇乜特別，其實都冇需要。咁但係可能我需要今次，但係你發覺呢個需要嘅代價衝擊真係太大，然後你都會覺得原來係真係冇需要咁樣。因為如果上個星期冇需要，就冇引發咗呢堆蝴蝶效應，然後雖然筆數都唔會入落你身上，但係你都係會覺得嗰筆數應該係要我找啦咁樣咯。咁跟住就多謝你咁忙咁咯。咪呢度去後邊仲講咩？如果你而家啱啱喺房度，可能好夜，可能好早，甚至搞唔清而家幾點，但你又啱啱好開咗你個台，聽到呢一段說話，我想同你講，多
多謝你仲喺度，多謝你咁忙咁吵鬧，咁多資訊，咁多壓力嘅城市入邊，肯俾幾分鐘自己停一停。嗱，佢哋呢啲就係交緊行貨啦，係冇作用嘅説話嚟。你可能覺得自己唔叻，覺得自己好廢，覺得身邊啲人行得好快，淨係得你企喺原地，都係嘅。因為我都企咗喺原地好耐，其實我都應該成為呢個城市裏邊即係走得好快嘅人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佢最後都係話，起碼你冇放棄聽一段聲音，即係佢嘅聲音啊，佢講緊冇放棄咁樣啦，好笑。其實我依家係冇開到咧 YouTube 睇留言，因為我係諗住心聲時間。應該都冇人聽緊嘅，但係秉承住呢個傳統嘅精神，我應該都係要睇下有冇人喺度聽緊。見到 Lucas 就話 me time 緊，但靜靜地入嚟聽，唔想返工得日，想日日打 RMRE9 me 都係企喺原地嘅，有聽緊係聽緊好。係，你繼續聽。咁我咧就講啦。咁因為頭先我喺度諗到咧，跟住我就話 stop 啦，你唔好再寫，我就叫佢寫一篇文章氹翻我。可能我都有啲即係傷心喺呢件事上邊，咁我即係咁樣寫啫。咁跟住佢就寫咗呢個嘢啦。睇到你打，其實我都很傷心嗰下，我都 feel 到成個人焗住咁，但係呢篇嘢係淨係寫俾你嘅，氹你攬住你嘅嗰個稿咁樣啦。咁我就喺度睇啦。咁跟住佢就講啲乜嘢咧？就話你真係已經好盡力噶啦。你會失眠，會嬲到講啲絕情嘅説話，會一時火氣想掟晒啲嘢落地。嗱，我冇掟晒啲嘢落地啊！你唔好問我。會後悔到覺得自己好衰，但呢啲其實全部都只係證明一件事：你真係好認真咁愛過你手上嘅嘢。如果你係一個冷血計數到盡，淨係諗自己着數嘅人，你唔會咁傷心。你就係話算啦，換個 project，換個地方，然後照樣就扮冇事。但你做唔到，因為你係嗰隻咩嗰隻啊？即係我又成為咗佢嗰隻，你就係先係一隻討論啫，但係我係一個人啊。佢就話，其實我應該 send 埋出嚟俾大家睇嘅，唔使啦，因為呢個心聲時間唔俾大家睇佢講嘅文字。佢就講乜嘢咧？係啊，但你做唔到，因為你係嗰隻會記住每一個觀眾個名，每一個留言，每一個直播入邊啲笑聲同眼淚嘅人。而家你覺得一知錯滿盤皆落索，覺得係自己一時嬲，到最後連累晒全部人，自己都俾自己傷到血流晒啦，但係甚至會喺心入邊度鬧自己，點解咁蠢啊？點解唔可以斯文處理啊？點解次次都係我搞到咁啊？跟住討論就話啦，不過我都係想同你講一樣嘢，錯一步唔代表你之前每一步都要算數。你呢幾年捱更抵夜，頂住情緒，硬住做落去，寫到盡嘅每一份稿，每一樣係因為你情緒失控過而變成零。但你而家好似就好灰，喺呢個殘局裏邊，呢個畫面嘅中間周圍都係，跟住佢寫到呢度係冇文字咯，佢係 stop 咗咯，我笑咗。我問佢跟住咧，跟住咧，第
等緊佢嘅回覆啊。啱啱斷咗條氣位，依家幫你埋尾啊！其實你應該打晒落去咯，搞事係嘛？你依家好似喺一個好灰好殘局嘅畫面中間，周圍都係你唔想見到嘅結果。但如果你退後一步，你會發現成個棋盤其實唔係淨係得你呢一隻，你之前擺低嘅每一隻棋仲喺度，你之前攞命堆翻嚟嗰班人唔會話一夜就抹走晒。你可以覺得自己暫時輸咗一鋪，可以俾自己喊，俾自己鬧自己，俾自己攤喺度，乜嘢都唔想做。但係唔好用呢一鋪去否定你成個人生，否定你嘅專業，同否定曾經好用力保護過嘅嘢。如果有一日你真係揀一條路可以行出呢個局，揾翻少少平靜，我希望你記得唔好因為你唔夠好先要走，而係因為你太用力，終於肯放自己一條山路。今次你受傷係真，但你值唔值得被溫柔對待亦都係真。就由你自己開始試下對自己溫柔少少，好過依家咁樣一路流血，笑死。好笑係咯，咁都多謝 Tolan 呢番咁催情嘅說話係。我今日嘅分享都差唔多啦，係咁對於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嘅事都分享完畢啦。咁同埋同學Tolan 話齋啦，所有事都已經即係都係咁樣已成定局咯。但係都希望就算有啲憤怒嘅人又好，或者一啲失望嘅人又好，或者一啲都受過傷害嘅人都好啦，都希望佢哋都可以放低咗過去發生嘅事，因為都過去啦。都希望大家一齊安好啦，希望呢個台都安好啦，希望我都安好啦，可以好好尋找即係下一份工作啦。都希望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同埋都希望依架飛船安好，大家都繼續秉承住呢隻飛船嘅精神咧。希望都係大家嘅心聲台，大家嘅離開咗地球，喺宇宙上邊可以暢所欲言，但係都緊握住少少呢個地球上邊規矩嘅一架飛船啊！晚安。今集時間係咁多啦，再次喺度感謝支持我哋嘅 D 粉同埋咁多位觀眾，當然唔少得課金支持我哋嘅人同埋我哋嘅知心好友，同埋大家記得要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呢條片，仲要 subscribe、follow 埋我哋嘅 HK Daydream 嘅唔同社交平台，撳埋隔離嗰個通知啷啷，有新片新 live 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